Hello，黃昏髮型屋啊，客觀評論啊。喂，今次啊，想同大家傾下呢，就係呢個中年好聲音四啊。咁啊，已經做咗3集啦嚇。咁喂，可能呢，真係因為中年好聲音呢個排頭犀利啦嚇，即係越嚟越犀利啦。1、2、3個聲名夠勁啊！尤其是三啦嚇，五湖四海嗰啲參賽者嚟到嚇，又攞到成績，甚至攞到成就嚇，攞到成功，咁啊引發到咧好多咧四方八面嘅勁嘅人咧都唔計較啊，全部都出嚟試下參加呢個比賽去爭取下，睇下可唔可以成功咁啦嚇。所以咧近期嘅水準都好犀利。喂，淨係頭嗰3集都未係香港區啦嚇，五湖四海啦嚇，大灣區啊、新馬區啊、歐洲區啊咁樣，都起碼有10個8個咧，已經係即係廿強裏邊你會見到佢嘅啦，我估啊，哇！所以都真係觀眾嘅煩惱、評判嘅煩惱、觀眾嘅幸福係嘛？咁啊，因為始終咧中四只係去咗3集，已經有咁多勁人嚇，嚟緊仲有 TVB 嘅藝人啦，同埋香港嘅100強啦。喂，咁你估計下，即係嚟緊啊，一路咁去進程啦，去篩啦，去進步啦啲人啦，入100強啊、50強啊、20強。喂，去到20強，我相信呢真係唔會好似之前咁噶啦嚇。我諗20強都勢均力敵嘅，我諗都可能冇乜邊個係魚腩啊嚇。即係以呢個發展睇落去呢，就係似係咁啊！即係始終一個節目呢，個形式可能大致上差唔多啦。啲選秀節目佢係淨係唱歌啦，唔同嘅地方可能係中年嗰個 range 大啦嚇，35歲至到幾多歲都得。咁啊，自然嗰個選手嗰個能力可能會闊啲啦，同埋五湖四海啊嘛，而家係咪？喂，咁無論個進程係點，評判有冇加減減，係咪仲係呢啲人啊？係咪仲有受歡迎嘅評判啊？其實呢個都係次要，我覺得或者嗰個主持啊、click clack 啊，全部都係次要，主要都係個參賽者如果個參賽者啲能力麻麻地嘅，個節目點都唔會好好睇嘅。但係而家啱啱調翻轉，個節目其實已經冇乜新意㗎啦，咁多年係咪？以前都係咁，中國好聲音啊，一路咁去都係啲齋唱歌嘅選秀節目開始，去到4咧唔多唔少都有啲跌鑊㗎，但係今次真係冇嚇。我都幾戥啲評判煩惱喎，係啊，喂，咁嚟緊你可以見到嘅喎，TVB 嗰啲藝員我唔知佢有幾叻啊，但係啱啱睇嗰啲預告咧都好似講到好勁咁。喂，咁如果 TVB 都有勁人呢3個區已經有10個8個啦，係咪啊？咁嚟緊廿強真係爭崩頭啊，真係，咁啊好睇喎，即係其實我以前咧睇中年好聲音咧，我唔會咁快咁認真睇嘅，因為知道100強裏邊都起碼有70-80個都係流地㗎嘛，係嘛？唔使咁認真咯，到初時聽下聽到勁嘅，聽到啲勁嘅你先追都未遲啊咁咯嚇。但係今次咧又唔係喎，我都係咁樣聽下嘅，但係又覺得勁喎，真係好似第一集我都冇聽到呢個係咩抒情啊？係咯，咁我之後先聽翻㗎，知道佢哇咁勁咩？睇到啲 highlight，咁聽佢唱聽海又真係好勁喎，冇得挑剔喎，即係佢個水準已經係黃渤嗰啲㗎啦，淨係呢首計啦嚇，以後我唔知啦嚇。你淨係計呢首佢已經係即係如果參賽者嚟計佢都頂級啦，呢冇得挑剔嘅，大家同唔同意咧？咁另外琴日咧，如果係唔係琴日咧，前日啦嚇，前日我覺得咧，其實反而呢個係四燈呢個咧大藝啊，係啦，呢個大灣區嘅唱林憶蓮首歌咧，喂，反而我覺得佢最好啊，點解啊？因為佢
好入心啊！唱到呢樣好難㗎，即係就算你幾有技巧、幾有能力都好啦，你唔走心咧，其實係爭啲嘅。正如好似上一次有一個叫做袁乜鬼嘢，唔記得咗袁乜添啊，又係五分嘅，好勁嘅講到佢啊，咁但係其實我又覺得佢流於表面，係好難唱嗰啲歌，但係嗰個感覺咧就有啲係表演性質咯，即係唔係咁走到心嚇，咁反而呢個唱阿林憶蓮嗰個啦，係啦，大藝啦，為你我受冷風吹呢個哇，我覺得佢唱得好好嚇，大家去聽少少，有啲高音位咧。我真係好唱到你有少少毛管動啊，係咪啊？即係佢係我聽到毛管動嘅，而係前日呢個大灣區嚇聽到我毛管動，因為你唱歌咧，其實能力可能唔會差好遠啦嚇。當然有啲人特別犀利啦嚇，但係你只要喺你自己嘅能力裏邊咧，你嘅音域裏邊咧，唱到首歌，唱到個高低音嗰個難度。咁其實已經係叫做完整咁樣去唱到一首歌㗎啦。咁但係，除非話好多踢呢上嘅嘢啊，其實呢啲唔係好太重要，我覺得係啊。即係點樣假音啊、ad lib 啊，其實你現場俾到人嘅感覺，嗰首歌咧反而係最重要嘅。係啊，我覺得佢完全做到嘅。即係老實講，你問我林憶蓮同佢比，我唔輸蝕咯佢。林憶蓮都梗係後天進步得好犀利啦，但係佢唱嗰個感覺咧，大藝咧，即係嗰幾段同你傾偈，話俾你聽，我嘅感受，表達俾你聽嗰啲情感咧，哇好細膩啊！我覺得總之精彩無管動嚇，佢3集以嚟咧，佢都係5星㗎啦，喺我心目中一定係5星嚇，頭3位添可能係啦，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啊？但係4星係因為高亞薇唔俾啦，我諗佢嘅角度就係純粹喺佢嘅發揮度啦嚇。咁高亞薇唱歌好勁嘅，但係咧佢反而佢又唔係太多細緻嘅感情表達嘅，可能佢嘅 form 咧就係咁咯，佢就要首歌你表達得完整到一個音都唔可以差咁咯。可能佢覺得佢有少少唔穩咯，有啲位其實我聽唔出嚇。咁因為同阿添 Sir 講啦，即係已經俾佢吸引住咗啦。其實呢啲好重要㗎，因為一首歌其實你點樣發揮，少少瑕疵冇問題㗎，真係。當初校長做評判都係咁講啦，少少瑕疵冇問題嘅，至緊要動人。即係零瑕疵冇用㗎，即係李克勤咁樣，零瑕疵冇用嘅，零瑕疵得把聲。聽樂器啦，不如係嘛？聽唱片，咁你尤其是 live 啦，你梗係要有個喜樂同埋投入感動所以我覺得大藝都已經係我心目中嘅10強必入㗎啦，係啊。咁你諗下，喂大佬3集啫喎，咁呢個都勁啊！呢個雷小雷啊，係咯，唱唯一都勁啊，係啊，佢都冇太賣弄感情啊。同埋佢呢首歌都難唱啊嘛，係咯，都厲害啊！當然佢都係一個唱慣歌嘅人啦，好明顯係咯。咁又熟線啦，又厲害啦嚇！喂，大佬咁你講已經3個啦，係嘛？仲有好多啊，仲有一個係
第一集啱嗰集唱頭嗰個啦，係啊，我唔記得佢咩名添。呢個都好啊，卓悠燕。所以呢，中年好聲音4呢，真係絕對令人期待可以，同埋根本仲有啲仲好勁嘅未出現嘅都。咁冇得講㗎啦，節目成功就自然會吸引到大量勁嘅人嚟咯，同埋始終個 range 大咯，好多在職嘅人士都嚟玩咯，可以。如果沒有你，應該係呢個啊，係啦，豬豬啊，生活入邊精彩嘅瞬間。係呢個都相當唔錯，健美亞軍咁相對嚟講我就覺得頭嗰個好啲，係啦，即係啲名都未記得熟啊，大佬。大藝係啦，咁期待啦，下一個彎就係 TVB 藝員，照計又唔會好叻㗎嚇，叻嘅做好歌星啦，咁都未必嘅嚇。鄭仲雲嗰陣時都係揞住嘅，係咯。咁睇埋下一集點啦。但係即係我預測就係嚟，即係今年嘅中四咧爭崩頭㗎啦，前20、前10嗰啲，希望強唔好咁快對壘淘汰咗先啦。係咁大家睇下有咩意見啦。好，今次傾中年好聲音4傾住咁多先啦，大家好奇，多謝分享、點讚、訂閱。